仲要咧，我哋今日咧有一个香港情，当中咧有好多香港情怀嘅街道嘅物件啦，甚至乎咧系一啲警察啊等等嘅角色嘅人偶啦，将会喺呢一度咧限定首卖嘅，甚至乎冇我哋香港人咁熟悉啦。冇错啦，冇错啦。咁所以既然我哋都系香港嘅玩具公司嘅时候，咁点解唔去做一啲我哋代表香港自己產品嘅一啲物品出嚟，嚟去即係希望除咗喺香港之外，可以帶到去世界其他地方。咁首先好多謝阿朗豪方啦，同埋二七 CYO， 即係俾咗機會我哋，即係試試我哋呢種方式嘅 event 可唔可以搞得成啦？點解會咁樣合作呢？其實呢種發布會咧，就是聯同廠家同品牌咧一齊搞一啲高機動性但係成本效益高嘅專屬發布會啊！咁即簡單啲講啦，就是、希望啦，打造一個平台，等更加多嘅玩具迷可以同更加多唔同嘅玩具商啦，有多啲嘅機會接觸啦。係真係好啦，咁精辟嘅你，一句咁。咁傳說中稱為限定魔人嘅德哥，係啦，上嚟啦，同我哋傾幾句嘅。Thank you， 德哥。喂，早晨。繞場一周之前咧，就同大家介紹我哋今日真係淨係今日嘅啫，先至有嘅限定產品啊！好啦，Happy 哥同埋歡 Sir， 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其實佢兩個嗰個都係同一個人嚟嘅。我諗大家睇好多香港嘅電影啊，警察嘅電影或者呢個電視劇，其實成日有啲情節就係嗰啲警察同卧底成日會跳嚟跳去，佢有時有卧底，有時有警察，都唔知道自己幾時係卧底定警察咁樣咧。甚至乎邊套打邊套都好埋亂啊！即係merge 埋一齊啦，咁所以咧就有呢個概念咧，就有一個咁樣嘅Happy 哥同埋歡 Sir 嘅一個角色出咗嚟嘅。到中 Sir 啦，就咁望落去啦，佢似係騎電單車嘅造型嚟喎。呢個咧其實係一個警方嘅護送組嘅一個角色造型嚟嘅。最大嘅挑戰咧都係嗰件衫嗰個細緻度咧，係要做到好多功夫同埋好多細節先至可以跟到。這個可以用個磁石咁樣咧，黐落去，大概都會見到確實係跟翻個1:6嘅比例。咁真係香港情懷先至有嘅街道風格嘅電商。只要今日嚟到我哋現場咧 ，like 咗我哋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咧，即係基本上過嚟撳個掣咧就可以賺。老細望住啊 ，like， 攞嘢，喂，你做嘢啊嘛，大佬，真係。藍星望望，其實之前 Z-Zero 出嗰啲咩產品，都可以喺會場度睇埋。即係大家如果喺呢一個朗膠紙度都見過嘅，已經全部受慶嘅牛魔王啦，大家好耳熟能詳嘅先生啦，豆豆先生啦，咁啊黃飛鴻駕駛員鐵甲萬能俠系列都會喺現場係有得賣嘅。活動係啦，我哋嘅負責人啦 ，Simon， 先係啦 ，Simon， 阿媽係啦，亦都有啦 ，Brian 一齊啦，去到我哋香港情嘅指示牌呢一度，係啦，我哋會進行一個簡單嘅亮燈儀式啊，一、二、三 ，Yeah！亦都預祝啦，我哋所有朋友啦，唔單止啦買到心頭好啦，亦都啦可以啦有一個愉快嘅假期啊！無論咧係嚟買又好啦，又或者咧係同屋企人啦嚟睇都好啦，都希望啦你哋有個愉快嘅假日。喺呢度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拜拜。